咁我背撚住做啲對唔撚住我嘅事啊，點計咧？你咁樣做，我咁多年嘅聲譽係俾你搞撚我嘅。我知啊。咁點解你要做啊？唔係啊，哥哥，我冇認乜嘢賣俾人。你賣隻黑皮鬼俾阿嘉林點樣計啊？所以你講黑皮呢單咧，我係加咗一把口，即係我心諗俾一單錢你賺咗算撚數啦。但係你係呃緊人啊！算啦，哥哥，直情斬咗佢算 Q 數啦。咁我點同阿嘉林交代啊？因為你有份參與喎。一係啦，我同阿峰講呢單過咗，叫佢啲錢攞翻出嚟。咁咧，等阿嘉林如果咧嗰個黑皮交翻出嚟，啲錢俾翻嘉林咯，就係咁樣咯，好冇？大家好，大家好，大家好啊！歡迎大家嚟到美國靈異佛堂啊！哇！今日我哋星光熠熠，人才仔仔，最緊要介紹我哋個庫啊贊恩先，真係哇！灑都真係。仲有哇！今日哇，仲有咩？有哇咁多刀喺度做乜事？你今日嗰集嘅標題叫乜嘢啊？師兄你講一下。滅魔奇遇斬惡緣啊！好撚正啊！哇！真係點樣為之滅魔奇遇斬惡緣咧？哇！咁惡緣咯，斬惡緣好，包括好多嘢嘅惡緣。惡緣包括有業緣，係咪啊？即係唔好嘅姻緣啊！係啊，唔好嘅姻緣都係惡緣嚟噶嘛，係啊，係啊。咁今集個主題屌嗱，好似我咪斬開咗我同阿劉師傅兩個啦，本來我哋坐得好撚埋嘅頭先，而家分開少少穩陣少少。你點解頭先坐入正題埋？啦嘛，佢一坐埋嚟，佢就話：哇唔得，好撚大壓迫感。係啊，幾撚大壓迫感啊！特登嘅，唔係啊，我真係啊，成日都人身攻擊呢個係啊，成日都人身攻擊我㗎，妙足唔係廟祝，係乜嘢啊店長，哦 OK 好聽啲啊嘛，唔係啊，我冇人身攻擊過人，有你話有啊一坐喺佢隔離就覺得好壓迫。因為我啲邪惡嘅人啊，佢都太善良啊，我所以我咪有天使啊嘛壓迫感咯，你有冇位啊天使嚟噶嘛。咁你即係話我邪惡，唔係，你中立嘅，我中和翻，正邪，中和係啦。喂，點樣？入正題，主要就係想睇你點樣講下呢把滅魔刀引發咗一系列嘅事端出嚟，去到今時今日為止啦。即係究竟發生過咩事？點解今集嘅主角係呢把滅魔刀？咪曾經咧，大家都知道我好中意滅魔刀嘅，因為我試過第一次我帶住全泰第一嘅滅魔刀咧，當我遞兩隻鬼俾我朋友嗰陣時，把刀喺度震，咁我就開始愛上咗滅魔刀。咁我亦知道滅魔刀係有斬惡緣呢一樣嘢嘅，咁但係當然自己感受唔到啦，係咪先？乜嘢叫斬惡緣啊，大佬？但係即係直至呢一把刀出現，呢一把刀咧就係全泰第一龍坡擔屈朗坡個師傅龍坡銀屈不扮領啊！龍坡印做噶，即係龍坡擔嘅師傅做噶。咁啊話説咧就點咧？就係我身邊呢一位朋友，可唔可以開名啊？黑皮鬼苦主咪算咯，係嘛？係啊，開咯，開名都唔緊要啦知㗎啦，哦咁啊而家加唔係咩秘密，係咯，係喎，有講過喎，有講過喎。你嗰段聲帶出晒，個個都知。哦，咁啊話説阿嘉林咧，應該係年幾前同我請嘅嗬。 24年嘅6月， 24年嘅6月嗰陣時，突然間點解你會諗住請把滅魔刀嘅？我嗰陣時真係唔知點解，我諗住攞把刀嚟鎮宅，哈擺喺度鎮下宅嘅啫，其實冇咩話特別原因。係咁跟住我就問下師兄有冇先，咁點不知一問你，你又話幫我揾，好快半個鐘，你即刻覆我。即刻打去泰國揾到呢一把，哇！我嗰陣時睇到我都話我好中意啊，係嘛？係啊，我話我都好中意，咁佢仲話你唔好同我爭師兄有咁多，咁我唔會，我同你揾多俾你啦，係咪先？係咁啊請咗，請咗把刀翻嚟。咁啊好啦，請咗翻去應該都有半年以後噶咯喎，請咗翻去之後咧，咁我就一路擺喺我嘅政壇嗰度，嚇係啦，擺喺政壇度。咁其實我唔覺得有任何感覺嘅，係擺喺度咁都係供啊，咁受下香咁嘅啫。係係啊，咁直至到
阿峰同阿芝子兩個，嚇咁有一次上我哋屋企，係咁唔係，其實唔係未上屋企住，我哋落去鋪頭言談之間講開，同你請嗰把刀，啊係啦，佢就話：喂，點解你要請把刀啫？其實你唔應該請把刀㗎。嗯，你屋企又有阿姐啊，剩阿姐唔好㗎對咁喎。對阿姐唔好嘅，係，佢就咁講。跟住我唔識啊嘛，嗰陣時我都冇聯絡你嘅。嚇咁啊問佢話會減弱啲力，係啦，減弱大因為佬同埋啲阿姐啲力。嗯係啦，佢話阿姐同埋大佬，我係阿姐同大佬唔好嘅。佢話阿姐要租屋走噶嘛，咁佢都會避啦把刀咁啊。佢就咁啊講完之後咧，就話收埋佢啦。佢叫我收埋佢。嗯咁我嗰時我都冇問你啊，你都唔知。咁我咪攞個白布包住佢，擺喺櫃桶咯。咁其實但係之前有講過話咩來歷啊，咩師傅啊，咁啊都係有阿師兄講啦，全泰第一嘅師傅做嘅。你記得嘅咩？你仲記得？你嗰時有錄音俾我啊嘛。我都唔記得咗啦。有啊，我記得。我唔記得啦，收尾。但係你話叫咩名，我唔識啊嘛，嗰啲嚇。總之係全泰第一嘅師傅。係。我有咁同佢哋講嘅。係。然之後佢就話攞有驗證卡，有驗證卡啊。阿峰有問，咁我就俾佢睇啦。唔係未係住嘅，因為喺鋪頭講，佢淨係話你請把刀做乜啫？咁我咪變咗收埋把刀咯，攞塊白布包住，連埋成套咁樣咯。咁到咗1、2月咁上下啦，佢兩個上嚟我哋屋企，咁我又神推鬼拱嗰日，我話啊，我嗰把刀啊，你睇唔睇啊？咁我就喺個櫃桶度攞出嚟開個白布，咁跟住佢哋一攞上手咧，佢就話有冇力啊？俾阿芝芝睇，阿峰攞起先嘅，問阿芝芝有冇力，芝芝話冇啊，咁樣。咁跟住阿峰就攞個驗證卡嚟睇，佢就話都冇年份嘅，咁樣。咁其實我唔識嘅，咁咪全部泰文嚟噶嘛驗證卡。咁佢就話：哎呀，師兄動我哋，因為佢話呢把刀應該係先前有一個善信請咗，嗰個善信就要度水。咁咧就退翻俾師兄，師兄就借勢俾我哋出，即係賣俾我哋，咁啊出貨，攞翻啲水翻嚟咁樣。咁我聽過，我又唔覺得啲乜嘢，只不過我都係嗰陣時信佢哋，就以為嗰把刀唔應該擺喺屋企，跟住阿姐唔好咁樣。即係是是非非嘅嘢，你就唔想理咁多啦。當時係嗰陣時又冇諗咁多，嗰陣時都未知道有咁多是非嘅，佢只不過係話把刀啫嘛。因為咧，我其實有樣嘢想提問咧，就係你本身係同開阿芝芝、阿峰佢哋請嘢噶嘛，咁你點解會喺呢個過程入邊去揾咗個師兄去請呢把滅魔刀咧？咁個鋪頭都冇刀請，我都見唔到有刀請。咁你有冇曾經係話問過佢哋兩個？冇，即係純屬就係你自己突發奇想，就係想去請呢把刀，神推鬼拱，就拱咗你去揾阿師兄去請呢把刀。同埋之前聽開阿師兄嘅頻道咧，教嗰啲咧有成5集噶嘛講，咁已經其實好奇啦，都想試下，係啦，咁突然之間神推鬼用，可能大佬安排啦，就不如我同我太太講話，不如問阿師兄有冇滅魔刀啦咁樣，好多師兄講到好勁啊，試下啦。係。咁你又好快揾到俾我，我都覺得好出奇，同一日喎，一個鐘已經搞掂啦，係1個鐘到已經揾到俾我。如果我阿 Well 要請嘅，梗係嗱臨啦，佢哋即刻揾俾我啦。我哋知真係唔係問價咁啊，真係請噶嘛，大佬。不過我想補充咧，佢揸把刀嗰陣時，阿峰有講過嘅。呢個都唔知咩師傅嚟嘅。係啊，而家即係打個比方係嘛？打個比方。係啊。唔係佢真係咁講。係啊。佢係咁講。係啊。佢指住我發招，呢個都唔知咩師傅嚟嘅。即係喺呢個過程入邊，就係兩個對把刀其實係好不敬嘅。會係。又揸過又摸過。咁其實呢個過程嘅話，把刀已經係對佢哋兩個係好反感㗎啦，係咪啊？呢樣嘢我唔即係我唔知。我唔知道會唔會反感啦嚇，佢又冇靈嘅，總之把係滅魔刀啫嘛。咁你憑乜嘢去認為你覺得今次事件揭發開嚟係因為呢把滅魔刀咧？咁啊好啦，試完咁，因為嗰件事之後咧，有一日阿嘉麟突然間揾我啦，佢話佢就唔想共把滅魔啦。乜嘢原因？我嘅理由咪話我屋企有阿姐咯，係啊，都係咁啫嘛。我覺得冇用，而家收精埋咗，攞塊白布。咁我就話
師兄可唔可以換嘢啊？咁其實之樣前被揾阿星之前咧，靈探嗰一日，係其實突然間心血來潮嘅，咁啊風唔知自咁帶我哋嗰啲濕鳩靈探啦，話就俾大佬吸收下啲陰氣咁樣樣啦。話大佬食鬼，帶大佬去食鬼，咩食薄荷豬啊？咩避寒貼咁樣嗰呢個啲之後㗎啦，我之後呢嘅個鳩嘢冇人講。跟住啊，應該4月，應該4月啊，定3月頭啊？嗯，大約啊？你話靈探嗰日啊？係大3-4月啦。大約啦，係啊。咁突然間心血來潮啊！傾開，我哋同阿峰講，唔知講，我哋都諗住唔要把刀啦，諗住想揾位師兄。咁然之後阿峰咧就話：咁你咪試下咯，係明動你噶啦，明水你噶啦。係即係我唔會換噶啦。佢講話都動咗你噶啦，俾你會唔會退翻俾你啊？誰不知我即刻兩還應。咁嗱，佢咁樣講完之後咧，嗰陣時仲未知道佢哋咁多是是非非嘢噶嘛，我哋都考慮咗幾日先揾你嘅，因為一來我哋自己覺得唔好意思同你請咗，又自己冇用又換嘢，咁唔係咁好。咁你話動唔動我哋其實係冇考慮過阿師兄動唔動我呢樣嘢，只不過真係咧換咧係因為我收埋咗冇用啊，我都講傷驚影響到大佬同埋阿謝嗰度力嘅啫，因為聽佢哋講誤導咗啊嘛啲嘢嚇。咁咪跟住後尾冇啦，我哋考慮完之後咪問你咯。問你點不知你一口就好核突啊咁。梗係啦，因為我都話同你講，我都中意噶嘛。而家我好後悔嘅先。後悔嘅嘢就遲啲先講啦。遲一刻唔係研究後唔後悔。個心好痛啊！而家冇嘢嘅。你得㗎啦，我會好同你。你睇我幾保管得幾好。我屋企冇神台㗎。就係呢排，我就係啊，真係我個神台好細，唔係冇係好細嘅。咁我真係將佢供奉得好好啊，就係咁樣放喺度咯。放埋師傅嘅相喺度。梗係啊，我都唔知幾中意，真係我真係好中意。你仲講？我另外有一把大嘅龍殼咁大嘅，有把大嘅喺度，佢又放喺前邊。喂，唔使要兩把你。我想加強威力啊嘛。係我哋兩師徒嘅法器都喺度，真係哇天下無敵啊嘛。咁啊好啦，試完點樣斬惡緣法咧？咁啊頭先正如嘉林所講話，咁誰不知話可唔可以同我換嘢啊？咁我話好啊，即刻換啦。咁嘉林佢哋咧就喺香港咧，就特登坐車嚟珠海揾我，就出嚟交收把刀。咁交收把刀，我哋坐喺榕樹頭啊，咁啊，哇，好鬼好吹喎，好鬼好傾喎。咁啊講啱啱嗰陣時係7月啊，6月尾就嚟7月，咁佢哋啲小朋友又放假，咁不如話大家一齊去玩啦，約埋去玩嘅。咁啊，仲話叫埋條臭蟹。同條閪風兩公婆一齊去，咁啊約好晒，點知佢哋兩個咧就借頭借路咧就唔敢蒲頭，唔想出現。點解咧？因為如果依一個約會，如果我哋係應約嘅話咧，即係約得成呢個會嘅話咧，咁可能對佢哋會造成好大嘅影響。咁所以喺呢個過程入邊咧，佢哋兩個咧就揾咗個藉口話唔嚟，咁啊以此嚟想推翻呢個約會嘅。咁後來阿嘉林同阿師兄見咗之後咧，即係知道佢哋兩個話唔嚟啦。咁但係佢哋兩個又覺得好好傾喎，咁咧就促成咗呢一次約會話，哎呀唔好令到啲小朋友放暑假咁失望啦，咁就去啦，照約啦，咁唔好理佢哋兩個啦。咁其實好在係叫埋你嘅。係，如果唔係你咧，可能真係個約會可能會取消咗嘅。係啦，咁我又得閒，可以應約嘅，咁啊變咗我哋就3個就一齊出咗去啦，咁就促成我哋去咗3日2夜嘅約會。其實我想補充少少咧，唔係佢哋兩個揾藉口唔上之餘咧，佢哋好千叮萬囑，唔可以大家都知㗎啦，唔可以帶黑皮上珠海，同埋有2塊假牌俾我哋啊嘛，2塊假嘅牌，唔係俾，係啦，錢嘅，係啦，千祈唔好帶嗰啲牌俾我見到，尤其是黑皮。唔係咁，佢哋係用咗個咩藉口叫你哋唔好將嗰啲牌帶出嚟咧？咪就咁講啫嘛，佢話咪師兄知嘅，唔好帶啊咁咯。因為之前有個
藉口話個黑皮嘅來源。咁但係嗰陣你哋係唔知道塊黑皮鬼係假噶嘛？未知㗎，未知㗎。即係只不過就係揾咗個藉口游說你哋，叫你哋唔好帶上嚟。因為嗰陣時個藉口就係阿師兄冇記性，咁啊俾多咗個黑皮佢。跟住咧，如果咧我帶黑皮咧，阿師兄就會知道咧，嗰個冇記性啊，俾多咗佢咁樣噶嘛。係。啊，咁我都唔知個黑皮有事嘅，原來係假嘅，屌！咁然後你同我哋相處咗3日2夜之後咧，聽講你哋相處第一日嘅時候咧，聽講話你哋兩公婆咧就匿埋咗喺個被竇入邊去講咗某啲嘢嘅，咁你哋可唔可以分享下？匿埋喺個被竇度開第一日、第一晚，咁啊同你哋相處過之後咧，咁啊入房，咁我同我老公就講啦，喂，唔掂喎，有啲嘢唔妥喎。喂，人哋唔係咁嘅喎，點解咁撚樣嘅？咁跟住咧，到你講。同佢哋講嘅師兄嘅性格啦、待人處事啦，咁啊全部相反嘅。例如話師兄無理取鬧啦，好固執啦。因為講佢曾經去過旅行嘅，師兄。為咗個拉麵，為咗個拉麵喺度直情癲撚咗，屌撚晒老母，即係嗰個師兄係好撚恐怖嘅。咁個事實完全相反嘅。呢個其中一個例子咯。即係成個佛山嗰個度假個旅遊入邊咧，你哋係咪令到你哋有少少失望咧？因為可能佢哋平時灌輸咗好多師兄嘅負面嘅信息俾你哋，但係你哋去到佛山嘅時候，完全見唔到師兄嗰一面。冇失望，唔係用失望嚟形容。震驚。詫異啊！覺得詫異同唔係啊，覺得佢哋黐撚線啊！開始醒啦，係啊，點解會咁嘅？咁誇張嘅講到第一個朝頭早，你話7點鐘去飲咖啡咁樣嘅，咁突然之間有個小朋友蕩失路啊！你係好自然去幫嗰個小朋友。你即係彈起身，你記唔記得啊？記得。你彈起身，你拖住個細路，哇！我嗰時嗰刻，我覺得哇，師兄咁有愛心嘅。我諗咦，冇人拐佢，等我嚟。你話小朋友唔好喊咁，你記唔記得啊？即係去麥當勞叔叔帶你睇金魚。哇！咁有愛心嘅，原來師兄真係好善良嘅師兄。係咯。係啊。我唔屌人嗰陣時，我真係好撚善良嘅，屌你老味！最初我以為你屌佢添嘛，喊乜撚嘢啊？原來係我呢啲係真正嘅善良啦。跟住嗰下好深刻嘅，好深刻就係佢兩個真係唔撚得啦，個人真係有問題，係冇理由會咁樣去誣蔑人，係啊，咁樣噶嘛。即係經過我哋幾日嘅相處咧，咁我哋散咗 band 啦。咁跟住應該係1個禮拜裏邊，嘉林就揾我，佢就滲咗啲嘢俾我聽。咪住先，我想補充，都唔係1個禮拜。幾日咋？唔係啊，2個禮拜。2個禮拜啊！因為我哋考慮緊啊，可唔可以同你講咧？係啊，我哋其實晚晚都喺度傾。哦，兩公婆開會，家庭會議。即係講咗出嚟，究竟有啲乜嘢後果咧？仲喺度猶豫緊。係啦，會唔會影響到你哋咧？我又唔想做到呢樣嘢啊嘛。係。係啦。但係真係影響得好大啊！但係呢樣嘢係要講嘅喎，唔講就唔知咁多嘢啊嘛，係咪啊？幾撚大鑊？原來咁撚大鑊嘅喎！開頭講好撚多嘢我聽，跟住最嬲尾佢就話，你就話喂，會唔會佢哋偷撚咗我啲嘢去賣啊？你仲叫我冷靜啲，影張相俾我睇黑皮鬼啊？記唔記得？係。我話唔撚係喎，屌你唔係我嘅喎，咁撚醜撚樣嘅嘢，屌假嘅喎！我話呢件嘢，跟住先知撚到，所有嘢就踢撚爆晒。癲撚咗我嗰晚。係，我叫翻你冷靜。係咯，我之前叫你喂，你真係唔好血壓高喎。係啊。係啊，哇！跟住你講翻俾我聽嗰時候，喺屋企大叫啊！係。我嗰陣時仲話唔係喎，師兄，你會唔會唔記得啊？我影咗幅相俾你睇真啲啦。
你話屌唔撚係咁撚肉酸咁喎。係咯，屌。係咯。喂，即係其實咧，嘉林，我又想問下你，如果即係你嗰一刻係覺得哇喺屋企大叫，好嬲，定係好震驚呢件事？我係唔相信啊！即係你唔相信定係唔相信咧？因為你同佢哋相處咗咁長時間，咁你應該就係、即係佢都已經多次咁強調係話，將佢哋兩個係當屋企人咁相處噶啦。即係其實嗰一刻講俾你聽話，個黑皮鬼原來係假嘅，仲要當中你係俾咗9萬蚊港紙去買嘅。嗰一刻，即係你發現咗佢係動鳩你噶啦。係啊，嗰一下你係覺得係咪好複雜嘅情緒啊？唔想接受現實，你爆粗啦，快啲啦！一定接受㗎，信師兄啊嘛。唔接受都要接受啦。唔想接受啊？冇啊！我已經接受咗噶啦，即係師兄再問多幾次啊！師兄你睇下係唔係啊？你睇清楚啊！醒咗，師兄講幾次，咁我嗰陣時已經接受咗噶啦。但係屌佢老母啊！咁撚賤嘅我個人，仆街啊！跟住講下條底褲就出埋嚟，係啊，同一時間係嘛？第二日啊，第二日成晚瞓唔撚着啊，諗下第二日先係底褲。自己喺度諗啊，究竟屋企有啲咩假嘢咧？屌佢老母啊！跟住我咪影晒俾你睇，幾撚驚你知唔知啊？大佬你咪咁撚樣害人啊嘛！屌佢啊！咁然後你喺呢個過程入邊發現條底褲又係假嘅，黑皮鬼又係假嘅，係咁慢慢再即係激發咗你有啲乜嘢想繼續去同阿師兄滲咧？因為我記得你一開始係同阿師兄其實講得唔多嘅，係嚇，你都係到今時今日為止，佢講嘅時候，佢都係好保守咁樣去講嘅，好多嘢佢都唔係一次過講晒嘅。即係咪呢段即係從7月份我哋喺佛山相處咗過嚟之後，跟住尾一直去到而家，你每一日個怒火都係喺度不停咁加深㗎，而家其實個怒火射翻啲啦，係咪啊？冇啦，因為師兄幫我哋搞掂咗啦嘛。我起碼阿師兄幫我哋攞翻9萬蚊先嚇。咁你話怒火啊？又冇乜特別大怒火嘅，只不過會驚歎點解呢個世界上有啲咁嘅人嘅嗬？咁咯，點解會咁嘅？我都係客請嘢啫，點解搞到今時今日咁嘅咁咯？我都覺得好奇怪㗎。其實呢幾個月啲嘢去得太快，嗰個所有嘢發生得好快咁咯。同埋估都估唔到恩柔都出咗事啦，都係你發現㗎嘛，我哋。恩柔係我哋嗰陣時咧，覺得點解啲味咁怪嘅師兄咁啊？你記唔記得？記得。係咯。但係你嗰陣時怪咧，我就冇諗到佢哋會偷嘢、偷假嘅侵落去嘅，我就以為係啲油嗰啲味啫，你嗰時諗唔到咁多。你嗰時同我講話，可能係一期即係個味啊、材料用啊，未必同。咁我嗰時咁樣，咁我哋唔識啊嘛，咪由得佢咯。因為我係諗唔到佢哋咁撚仆街，連啲油都要咁搞啊嘛，咁事實證明咗啦，已經冇得假噶啦，係咪先？即係溝啲咩落去係唔知啦，大家都唔知啦，係佢哋先知。我諗佢哋自己都唔撚知啊，搞撚咗咁撚多，係嘛？咁其實你哋同佢相處咗嗰年幾2年時間啦，又同佢哋請咗咁多嘢啦，即係你喺同佢哋請嘢嗰個過程入邊咧，你覺得你個思維係清唔清醒嘅？請嘢嘅思維啊，因為阿師兄，如果你話有新嘅恩咧，我哋都想請嘅。咁佢係香港代理啊嘛，咁我嗰時又唔會成日揾你，我都係一路會聯絡佢哋去請嘢，都係經佢哋咯。咁佢點樣供啊、教我啊，都係聽佢哋講啦。因為我覺得師兄你同佢哋會有溝通啊嘛，知道。佢主要係搞你哋搞你哋私油啊，迷惑你哋啊，包括唔係你哋所有落去簽落線嗰啲粉絲，佢都係會落私油所以佢點解唔俾你搞面魔刀咧？佢驚你醒，佢曾經兩個有一次我落翻香港，佢問鳩我㗎，如果要一個人中私油唔好醒，係咪要繼續落？我話係，我仲教佢點樣做。嗰個唔係我哋啊嘛，嗰個可能係你哋。嗰個對象咪係你哋咯，唔係你哋兩個。係你哋，包括
其他嘅粉絲在內。在內，嚇糖水嗰度，咁懷疑。你可以講埋出嚟㗎，唔緊要啊。觀所以佢眾就想聽問我，呢啲所以佢嘢。兩個問我點樣？如果啲屍油咧要對方唔好醒咧，係咪要繼續落？要點樣落？咁我咪教佢哋點做咯。咁我諗唔到佢哋係咁撲街噶嘛，大佬搞客人。係啊，因為係咪啊我頭先咧，我都食飯嘅時候，我都去問阿師兄，即係我作為佢個代理，我去問佢，我話：我話如果你一早知道芝士佢係會用你啲屍油去搞啲客嘅話，你會唔會及時阻止？佢答我話一定會。即係其實關於落屍油去迷惑啲客嘅呢件事咧，我哋幾個都係唔想去承認㗎。直到高棉師傅收到啱啱大家睇到嘅嗰批回收嘅鵪咧，佢嘅第一反應就係講俾師兄聽，呢一批200幾300隻鵪入邊係好大陣屍臭味，一打開一陣屍油味。咁師兄先確認佢係用屍油去揩落啲鵪度，揩落啲鵪度，等你冇嘢睇。再加埋再揩啲客。唔係佢主要咧，佢唔係，佢係分兩個步驟，兩到3個步驟嘅。佢搽屍油係第一搞阿花你啲客勁奀，係佢但想佢唔係搞晒啫。因為有啲係經我手俾你啊嘛，佢搞唔到啊。如果喺佢前落線寄俾你嘅嘢，全部搞撚晒㗎，好撚惡毒㗎呢條臭蟹。佢個目的就係想你啲客唔撚好，你啲客唔撚好咪你唔好咯。第二就搞我啲客啦，係嘛？咁至於係佢前落線嘅客咧，佢冇攞搞，佢唔係搞屍油，但係佢諗唔到嗰啲鵪油啊，佢哋唔知溝咗啲咩落去，嗰啲鵪根本就唔中意。就停晒啲能量，就停咗喺度嚇，咁個個拜撚咗咪冇反應咯，停晒。依下佢應該係估唔到，依一下佢估唔到嚇，佢當時佢可能已經沖昏咗頭腦，話賣鵪油咁撚過癮喎，85蚊支，85蚊支賣幾撚多啊？我諗佢一日賣10支100支都似。話少山大斬埋有柴喎，今際。我記得你講過，你俾10支佢，佢可以賣幾10支出嚟啦。係啊，因為根本係由始至終係供不應求嘅啲鵪油，係咪啊？劉師傅，我抌喺度轉眼，你話冇晒嚇，我咁快冇晒啦3日冇晒，根本係好缺貨㗎。高棉佬做好少啊，呢一次係最多㗎啦，做100支喺度，因為就係等嗰啲回收嗰啲啲福主攞翻鵪翻去啦，可以搽鵪油，先有100支咁多咋。每一次係30支40支，仲要2個月一次喎，根本係唔夠嘅。咁佢哋唔度，佢哋梗係知道補啦，自己攞嚟用啦，佢自己買咁撚多鵪，自己都唔撚夠供應啦，係嘛？咪溝撚咗咯，所以佢嘅客人停撚晒咧，佢依下應該佢估唔到。而阿花嗰啲客咧，嗰啲鵪我叫寄去大陸嗰啲咧，佢全部搽晒屍油。我嗰啲客咧，海外嗰啲咧，又係搽屍油。目的就係想我啲客都唔撚好，最好就翻晒佢嗰度，又俾佢劏過咯。啲好撚惡毒嘅心腸。但係其實佢會唔會咧想搞彎全部人嘅嘢，跟住就揾佢去做元神功啊？亦有咁嘅可能性，當然係會有啦，當然會有啊。無從考究，真係太恐怖啦！但係因為嗰個步驟都太複雜啦，複雜到我諗佢哋自己都捉摸唔到喎。唔係因為嗰個機制，佢設計得咁刁鑽咧，未必能夠達到佢自己想要求嘅，譬如話個效果係未必失控嘅個問題。失控係你講得啱啊！阿錦仔讀得書多，真係高材生。好嘢好嘢，好嘢！太複雜啊，複雜咗啊，係咪啊？失控。佢有冇同你做過元神功啊？梗係有啦。我哋咩都試過晒㗎啦，其實即係塔羅啊、元神功啊嗰啲冚唪唥都試過晒。我試下哋真係忠實 fans。吹鵪啊嗰啲咯。你分享一下。吹鵪係點吹啊？分享下。因為一開始咧吹氣嗰件事咧係從你口中爆出嚟嘅，因為我哋完全唔知道嘅。我哋一開始以為咧啲鵪停晒係因為俾佢去加持過，俾佢去吹過氣。你可唔可以示範一次啊？咦？先你試
正啲喎。我呢個冇窿啊，你正啲。唔係好似阿成哥喺呢度咁樣嘛，你睇唔到噶嘛。哇幾逼真啊！唔知以為嗰個係你嚟添喎，真係。唔知以為你咁樣啊。收集晒我哋啲罌喺個盤嗰度，跟住佢就會念噶啦，念唔知念啲乜嘢，但係入型入格嘅。跟住咧就讚咁樣嘅。係，跟住成盤咁樣由左至右慢慢咁樣吹，跟住吹完之後咧就會話你睇下得唔得咁樣。啊！繼續。你覺得點啊？咁啊？咁我覺得點啫？我吹完好喘氣啊！佢自己好喘氣啊，吹完係咪啊？會唔會啊？係咩？係啊，有啊我用晒啲力俾你哋啊，好喘氣。係你都係受害者㗎，我舐撚晒嘢。你舐晒啦係佢嘛？扮戲做戲做得幾撚勁啊！係啊，好撚叻做戲係嘛？我吹晒啲氣啊！我今晚要好好休息先得啦。當你封利是又大啲係嘛？唉，即係佢吹完氣之後，你有冇俾翻包翻個紅包俾佢哋兩個？唔係啊，佢對我哋好撚好嘅喎，唔收錢啊佢話：你睇下阿芝芝講嘅，你睇下阿峰對你哋幾好啊，唔收錢幫你哋加持啊咁喎。佢好想自己要元氣啊！今晚仲要調理咁喎坐，調理翻個真氣丹田。我要入翻我元神宮入面調理翻㗎。咁嗰陣時你信唔信啊？我見幾個都喺度做。即係幾個人都喺潛落線入邊做嗰啲吹氣啊！係啊。嗰啲收錢嘅逐個計㗎嗰啲。但我有講嘅，嗱呢啲咧對星好咧，對星啲恩好嘅啫。咁但係咧，我唔想你啲師兄㗎啦。佢話唔想俾師兄知，叫我哋唔好同師兄講，好似功高蓋主咁嘅感覺。係咁樣，就唔可以同師兄講㗎啦。因為佢點解會俾佢加持咧？佢講到自己係可以同恩爺溝通啊嘛。係啊。你話恩爺有咩角色啊？你呢個咧雷劈咧就係打手嚟嘅。係啦。咁呢個中意食咩嘅？咁可以就淨係溝通到嘅。係啊，同埋佢話阿高棉師傅同埋阿胡師傅都認同咗佢㗎。知道佢做呢樣嘢。係啊，仲好開心添咁喎。我售後服務啊嘛，咁喎。係啊，講啊嘛，我話售後服務，售後服務。佢耐唔耐仲會 send 個 WhatsApp 俾你？喂，我尋晚發夢見到你隻大佬啊！喂，佢需要啲乜嘢？你係咪缺少咗花生啊？你係咪尋晚冇捧花生啊？嗱聲啦！所以佢咪要倒啲花生油落去溝罌油咯，罌油換花生油，咪成陣嗰啲花生油益味咯。仲要綠色嘅嗰支嘢。佢唔係日日同你講嘅喎，佢個零星期同你講一次。咁樣喎，洗腦啊嘛，幫你。係，其實最主要咧就係撞，即係佢求撚期個零星期同你講一次嘅話，總會撞正你啱啱好係講中佢頭講嘅嗰樣嘢係冇供上去噶嘛。譬如話你冇供花生啊，係喎，又俾你講撚中咗喎，係咪啊？陣間話你冇供玫瑰花或者冇供咩酒啊，咁係喎。佢好識反駁嘅喎。嗯。我唔係喎，我有供花生喎。係咪唔夠多啊？嗰隻味可能唔啱味，佢嗰隻味啊，你供邊隻啊？咁樣。不過供花生供呢啲都冇壞啊，但係就叫長髮師供生豬肉。係啦。劏隻大閘蟹俾大佬，屌佢老母。係啊。咁害撚死人嘅其實。佢話叫我哋生豬肉喎，屌佢老閪啊！佢叫我哋供黑毛豬，因為大佬中意，係去 City Super 度買啲靚嘅。你黑毛豬啊？我牡丹蝦。嚇！最撚記得啊！牡丹蝦。日本嗰隻牡丹蝦。咁你有冇買啊？梗係有啦！屌！擺牡丹蝦，你個殼，因為本身牡丹蝦中間嗰啲肉係剝開晒噶嘛，就係個頭同尾有殼啫嘛。你擺大佬上面，啱啱個頭足之間嗰個夠晒聲，大佬中意嘅，你擺喺側邊。點解咁撚樣撚化人㗎？嗬？點解要咁做咧？即係唔佢係扮師傅啊嘛要。佢咪就係扮師傅啊！佢撚化，佢真係心理變態啊！咁我嗰時我都有買黑毛豬啊，真係。即係唔識形容惡毒已經唔可以形容佢兩個㗎咯喎。唔係，其實咧，我有樣嘢想提問咧，我始終都係覺得人之初性本善啦嚇，即係我覺得可能佢哋一開始嘅為人未去到咁壞嘅，會唔會就係因為佢哋亂嚼人啊？
甚至乎去攞啲鵪去開玩笑，導致佢哋某啲嘢已經遭到反噬咧？唔奇啊，有乜咁奇啊？即係令到佢哋腦裝屎啊，即係個思維混亂啊，去做各種嘢嚟滿足佢哋自己嘅嗰種心理嘅需求。即係我覺得佢哋已經做嘅嘢已經係超乎咗一個正常人可以操控嘅範圍啦，係咪啊？所以呢一集主題滅魔斬惡緣的而且確，我係100%相信係呢個惡緣唔係淨係斬你哋喎，同埋斬我，所有嘅受害者啊，呢個惡緣斬得型，係咪啊？幾撚大單嘢啊！如果唔係因為把滅魔刀，就唔會，我諗到今日可能都未醒啊！有冇可能咧？你估？但係師爺其實咧，佢哋係攞上手噶嘛把刀，嚇咁係咪攞上手先至最硬嘅咧？定係點嘅咧？我都唔清楚啊，有可能啦，佢啲係惡魔嚟噶嘛，啲邪魔外道啊嘛。其實由你話要請滅魔刀嗰一日已經開始斬惡緣啦，要。但係點解會揾咗我嘅咧？恩爺肯定係咯，點解咧？其實我都係想咧，即係做個普通嘅善信啫。因為揾得你最多笨啊，會唔會咧？係咪恩爺睇唔過眼咧？即係俾人咁樣水法，係嘛？有我哋對佢好好嘅，其實。送我對佢哋唔撚好啊！唉，我都屌相信唔到喎。即係我諗冇第二個咁樣對鳩佢個啩，係嘛？我都咁樣搞鳩我啊，大佬！即係咧，佢係咪感受唔到我即係對佢好咧？但係佢又千多謝萬多謝我嘅喎，好多時啊，佢唔開心啊，成我啊。講啫嘛。但係佢原來咧，多謝嘅期間，佢已經水緊我黑皮嘅喎。係啊，咁都得嘅咩？做人係就係得啊！佢係做俾你睇喎，佢的而且確做俾你睇啊，係嘛？真係變態嘅喎，真係諗唔明嘅喎。其實2年前第一次接觸佢哋已經係水我哋啦，諗翻轉頭。從第一件食物開始。其實每一個行入去嗰陣時已經準備水你哋啦。佢覺得你好水啊！已經準備係水你哋啦，即係睇機會嘅啫，睇水你有幾大嘅水喺度。佢賣嗰啲姨媽巾俾你幾多錢一條啊？嗰陣時嗰啲姨媽巾啊，佢唔係賣俾我，我自己本身都有辦法攞到。係但係有其他嗰啲善信我聽到咧，500蚊一條。跟住哇500蚊一條姨媽巾，真係有啲咁嘅事。咁先啊！咁嗰把滅魔刀其實除咗斬惡緣，其實仲係結良緣，可唔可以咁講咧？可以。結良緣可能係副產物。其實都係全能㗎啦，佢啲嘢。但係你話斬惡緣係好撚緊要咯。如果呢單嘢到今日都唔撚爆煲，你諗下仲有幾撚多受害者出現？你諗，即係你想像唔到係咪啊？可能對所有人個傷害都係好大，越嚟越大。係啊，尤其是你嘅，尤其是我啊，係啊，你就係最大嘅苦主。我最撚大個苦主嚇。偷嗰啲唔好撚講啦，落格唔好撚講啦，屌你攞我名去玩喎，大佬！最緊要係個名，撈貨，真係，所以你話刀嘅嘢，你見唔到佢有咩效果？有啲聖物你見唔到有咩效果，其實嚟一單已經夠啦，係咪啊？你真係滅魔刀，所以我幾撚中意啊！我真係好撚深信滅魔刀。咁點解今日咧個主題係呢把舊嘅全泰第一嘅滅魔刀啦？咁點解今日又會有高棉師傅嘅開嘅滅魔刀喺度咧？哦，奀滅魔，咁我特登曬下俾人睇嘅啫，最主要話雷劈木，整得好靚啊！高棉師傅黑白乜啊，幾撚靚啊！揸上手。真係呢啲繩都係特別送，啲曬繩嚟㗎，高棉佬自己念經嗰啲啊。咁啊，師兄有講過咧，高棉師傅做嘅奀滅魔咧，高棉師傅親口講嘅，佢係可以達到滅魔刀嘅嗰個效果。係啊，親口講㗎，呢啲親口講，尤其是我哋奀滅魔係插香爐㗎嘛，係一定係插香爐嘅。啊，你睇唔到佢有效果，佢一係佢唔嚟。嚟你就睇到係咩料啦，
因為你曾經講過咧，個鈪滅膜插喺個鈪壇上邊咧，係可以唔使浪費原先鈪壇嘅嗰啲鈪嘅嗰度力，佢直接可以幫你去斬惡緣啊、排除萬難咁樣，即係維係你成個生態環境嘅健康啦嚇。係，好緊要嘅滅膜，所以問題係你哋識唔識用，你哋用唔用到佢出嚟，又係兩樣嘢啊嘛，啱唔啱啊？係啊，真係啊，任何生物都係噶。你用唔用到佢先？你用到佢幾多先？發揮係嘛？你發揮到佢嗰個幾多功效出嚟先？係嘛？呢啲係好緊要噶嘛？係咪先？咁我平時把滅膜刀一路都擺喺度啊，即係唔好講鈪滅膜先啦，全帶第一嘅。咁你佢一用出嚟就可以咁犀利啦。如果你唔係把滅膜，根本唔會發生呢件事嘅。中間係好戲劇性咁樣出現嘅喎，真係嗬。係喎，鋪排好晒。係啊，鋪排好晒㗎。同埋全部好靚個，好自然，好靚個。係啊，整定。因為嗰條臭閪就話借啲意，佢話佢要搬屋，同我講去唔去啦。條矮仔咧又要翻工請唔到假。咁佢哋認為，如果佢兩個都唔去咧，嗰次嘅約會咧就一定係會取消㗎。誰不知我哋都照舊。照約，佢哋都 O 咗嘴嘅。因為原本講話取消咗㗎啦，原本取消咗嘅，第二日朝頭早，第二朝我仲屙緊屎，突然之間衝入嚟，喂，先揾我啊！話去度假屋佢點搞啊？咁因為嗰陣時仲係佢哋講緊話你好恐怖㗎嘛。我死啊！先揾我啊！恐怖分子殺到你，我死啊！點啊？咁啊嘛。我話去啦，有乜所謂啫？之前諗住去㗎啦，我自然咁答佢。係咯。然之後即刻我太太即刻微信你話 OK 啦，再安排啦。佢哋講到你好恐怖啊嘛，大佬，即係搞到你就好驚啦。我有啲隱憂，因為我見唔到嘅嘢，我唔知係唔係。即係會有隱性嘅危機喺度咯，你認為係點解嘅咧？咁咯。但係之前咧，你有同佢講話，講笑半講笑啦。你咪去咯，其實有冇危險㗎？係啊。然之後佢哋兩個點答你啊？之前佢哋有講話你咪去咯，咁上下意思。跟住我問佢咁樣，如果去有冇危險啊？咁我唔知啊。佢話咁就唔知啦。我話吓，我話咁我真係只要小心喎，咁樣咯。法治社會嚟嘅喎。佢有冇提及話同阿師兄一齊玩嘅時候小心佢落嚟嘢喎？其實佢又冇咁講。唔係，其實咧，佢同我哋相處咗第一日之後咧，佢哋晚上好似都係有打電話俾你哋，同你哋傾㗎，係咪啊？即係都一直喺度 mon 住你哋兩個，睇下有冇同我哋有啲咩接觸㗎，係咪？呢個夜晚我哋翻咗屋企，佢又借啲意話：夜晚食乜嘢啊？間屋濕成點？唔係，佢其實咧應該係我哋宵夜食嘅期間咧，佢冇聯絡過我。但係我哋珠海有時會翻珠海，咁佢就好緊張。我哋每次翻珠海會唔會揾你咧？或者佢會咁諗？但係佢就從來都唔會問你會唔會揾師兄啊？咁又唔會咁直接嘅。咁但係有時啊，好深嘅喎。我哋翻咗去嘅時候咧，又會WhatsApp 我哋啊，問點啊？啲嘢執成點啊？食咗飯未啊？咁。即係你嗰個感覺會覺得哇，對我哋咁有心嘅，嗰陣時仲未知道咁多是是非非，咁我個感覺就係佢哋真係好好喎，對我哋咁樣咯。但係原來而家清晰晒件事係，原來清晰晒件事嘅時候，知道個用意唔係咁樣咯。睇下我哋或者會唔會係同你去玩緊咯。所以你倆都發夢估唔到，成件事就係把滅魔刀而起，係咪啊？你發夢都估唔到，因為你哋係惡魔啊嘛。滅魔刀就係專斬惡魔，斬妖除魔。你哋唔撚信啊？我好撚信咯，因為我由第一日都話嗰日喺美國嗰陣時，夜晚黑，我喺個陰壇度攞兩隻鬼，遞俾阿肥仔，遞俾阿歌神。我袋喺袋嗰陣時冇嘅喎，我帶把滅魔刀，啱啱攞翻嚟啊嘛，幾撚重啊，包埋金，龍波擔嗰把，咁啊落喺街度交收嘅，我落樓喺條街度交收咁啊，喂！佢哋一截撚到攞嚟睇，我成把刀喺度震。哇！有啲咁嘅嘢㗎，大佬，即係嗰個令我係震驚啊！阿監製，把刀咁撚重，我係企喺度㗎嘛，係咁震啊！
屌你老味，好撚堅喎！咁其實佢真係話俾你聽，你側邊有魔鬼嘅咁啊？可能隻狗想出一出面有主人啊，唔知點樣啊！即係我感覺啦，唔係點會咁啫？即刻喺度震，但係喺我個兩隻鬼喺我身上嗰陣時冇嘢嘅喎，可能啲鬼可能匿埋話驚啊，唔知點啊！我真係唔係好明。喺我袋度攞俾佢哋嗱，佢哋一揸上手睇，我把刀喺度震。喂，唔係細把喎，咁撚大把喎，包埋個金殼，好撚重嘅喎，係咪？我係企喺度喎，震到係好離譜嗰種震喎，唔係震2秒喎，係震咗成有700秒喎，我好犀利喎！震到我撳住啊！點解會咁嘅？咁我內心好撚驚喜㗎，哇，好撚堅喎！點解會咁嘅？面魔刀其實係咪可以斬埋畜生㗎？畜生即係例如咧，嗰兩個咯，哦，嗰啲唔係畜生啦，嗰啲就係邪魔外道啦。咁樣先係，如果佢咁樣呢把刀，兩個係已經係 target 㗎啦。咁以後佢都會係追住呢兩個人去斬定係點樣？應該唔會嘅，已經斬咗啦嘛。我斬咗啦。呢段惡緣已經斬晒啦，呢段係真係一個非常嘅嚴重嘅惡緣。你所講嘅惡緣係你所講嘅緣係緣分嘅緣啊？係啊，好惡嘅緣啊嘛，呢啲係。呢個緣分係要斬噶嘛，唔能夠可以喺埋一齊噶嘛，係會害到你噶嘛，害到我本身自己，害到好多人。其實還有一樣嘢都幾巧下嘅，除咗呢把面魔刀之外咧，其實應該係我哋去完旅遊翻嚟之後，你就出咗個高棉師傅就出咗個鈞滅魔啦。係咩？好似係咁上下時間出㗎。係啊。係啊，你仲着住嗰件夏威夷嘅服裝，同我喺 IFC 嗰度錄咗集節目嘅，我都未放出嚟，我當時都唔知個鈞滅魔咁犀利。哦。因為你都冇重點去介紹我個鈞滅魔啊，因為個鈞滅魔主要係放咗喺暹羅線啊嘛，咁會唔會就係話呢個期間個鈞滅魔都會有做嘢咧？都唔撚奇啊！係咪啊？啲鈞滅魔喺晒暹羅呢個暹線啦羅線，同埋佢應該好似係冇點賣㗎，係咪啊？佢因為佢開好高價。係啊，佢賣好貴，賣唔到。哦。佢哋嗰陣時都有叫我請鈞滅魔啊。你有冇請？咁我冇請，因為佢嗰陣時話鈞滅魔係個功用咧，就係加大個彈個力，同埋咧去擋嘢啫，冇話斬惡緣冇成嘅。咁我覺得，我都唔使話去。即係擋嘢啦，都冇人會搞我哋咁我話我唔需要啦都。嗰陣時唔請另外原因係已經開始個人開始死，係啊，唔信佢啦。係啦，佢話佢自己請咗5把喎，插喺個香爐度喎。咁如果係咁嘅話，就真係斬撚埋佢哋，斬得好撚型啦。我嗰時仲問佢，哇你5把咁多？佢話係啊，佢有冇影相俾你睇？冇，佢從來都唔會吹水嘅啫，吹水。唔係喎，咁如果佢真係插5把喺佢香爐嗰度，真係斬佢哋自己斬得好型喎，係咪啊？但係佢冇請到啊，我知㗎，一把可能有啩，好似有一把，即係佢可能慢慢都估唔到個鈞滅魔係咁用嘅，係咪啊？真嘅。我都唔知啦，何況佢哋。但係阿師兄咧，嗱有講過嘅，錄呢集節目之前咧，佢有講過咧，係話會做一期優惠出嚟，去俾啲粉絲咧，以好優惠嘅價錢去將呢個鈞滅魔請出去俾大家。係啊，其實拜我哋鈞嘅人真係應該香爐插住一把喺度。佢係震彈嘅，震彈等我哋個鈞嗰啲能量唔好降低。譬如有啲乜嘢有人放嘢過嚟搞你啊，或者你有啲咩危險啊，你隻鈞唔使去擋咗，損耗啲能量，因為你哋唔係高棉佬啊，係嘛？你哋只係一個好普通嘅用家，但鈞滅魔喺個香爐裏邊，基本上就係已經保護晒所有嘅鈞啊！呢個作用啊，好撚犀利啊！睇下我哋個庫啊鎮鈞都有把咁勁嘅嘢喺度啊，大佬！唔係講笑㗎，唔係話特登去 sell 嘢賣嘢啊！即係除咗保護翻我哋自己鈞壇嘅嗰度原有嘅力量之外咧，最主要就係幫大家咧可以將一啲業緣啊、惡緣啊斬咗佢，咁啊大家可以安心交友咯，起碼唔使驚話再遇到啲老千啊、小人啊。唔係你基本上咧，你供我哋嘅鈞嗰啲人咧，你
你哋都識供噶啦，已經個個都好撚叻噶啦，供得。係。只要你唔好再俾人外來嘅人去什麼元神宮去騷擾啲罌，唔好搽咗啲不明來歷嘅罌油，搽咗落去降低嘅能量。基本上如果你加埋把罌咪膜插喺香爐，罌咪膜一定係插香爐啊。除咗我哋啲供奉型冇辦法，嗰啲係插香爐嘅。基本上你個罌基本上用個能量搽罌油係源源不絕，係基本上唔會停嘅，係冇可能會停嘅。嗰種能量係停唔到嘅，因為你已經有罌油幫緊你啊嘛。加罌油就係幫緊你充電，幫隻罌去充電。有任何唔好嘅嘢飛埋嚟，基本上罌邊我都已經擋晒佢咯。係，因為而家咧即係譬如你唔小心喺出邊得罪咗任何一個人啦嚇，你講錯句説話，話唔定真係對方可能真係會揾出邊嘅一啲道家師傅啊，或者係其他派嘅法科嘅嘢去搞你，係唔出奇咯。因為我哋其實呢年幾兩年入邊係聽到好多粉絲咧係有好多。出邊有好多唔同嘅嘢去搞到佢，跟住係俾我哋即係發現咗啦，跟住又告知翻個粉絲啊，你可能而家俾人落咗嘢喎，俾人搞緊喎，咁其實就係你本身係供緊我哋個罌嘅，罌爺當然係會幫你擋緊啲啦。咁但係如果你又用呢隻罌去招財嘅，但係你又想佢幫你擋嘢嘅話，咁佢做得邊樣啫？咁咪索性你平平地請個罌面摸翻去咧，就凍喺個香爐入邊咧，就幫你擋所有唔好嘅嘢走，跟住就等下原有嘅罌爺幫你安心賺錢就算啦，係咪啊，師兄？放嘢屌你嗰兩條仆街唔家產，成日放鳩你哋嘢啊！你哋唔撚知嘅啫。佢成日都督打卡罐我，我都有份啊！我佢話都有份啊，全部人都有份㗎啦。佢同人講又話鳩，佢有一次最撚好笑，傻仔嚟嘅。佢同個粉絲講佢話，佢打電話俾個粉絲啊，個女粉絲早排話俾我聽嘅。佢打電話去，佢話爆咗門之後啊，我搬嘢嗰日啊，搬完嘢之後，佢同個女粉絲講。Well 師兄有你時辰八字，你小心啲，佢會放嘢搞你。咁個女粉絲開頭都驚，半信半疑。但個女粉絲都冇接觸我，我何來有個女粉絲？佢時辰八字啫。直至到睇咗真相1、2、3之後，醒撚咗，人哋話翻俾我聽，佢就會放你嘢啦。講唔講得啊？你單嘢？講啊講。監製佢都放鳩嘢搞監製啦，係嘛？咁啊話説監製有一日你突然間同我講，即係平時你落嚟同我拍片，落嚟千樂線食飯就好撚正常嘅。唔係落千樂線，係落珠海。唔係嗰次，即係平時喺千樂線落嚟食飯啊。哦。我話落嚟食飯，條臭閪屌嘅，叫你自己食咗先嘅。咁我嗰間唔撚出聲啦，我費事同你講翻啦，呢啲係是非啦嚇。咁有一次你就話俾我聽，你落咗千樂線，條臭閪問佢食咗飯未？咁阿監就話未啊，咁一齊去食飯啦。行過條馬路，突然間翹撚住監製嘅手，監製當時覺得係咪好怪啊？咩感覺啊？我未及反應，做咩咧？即係令我覺得佢好似有啲嘢想做，但係我唔知係乜嘢。跟住咧，即係10零20秒之後就縮翻手，即刻縮翻手。哎呀，好熱啊咁樣，哎呀咁啊，跟住縮手佢先。佢話嘅，咁跟住我覺得隻手濕濕地，就係咁樣。搽豉油搽下監製，點解咧？佢想迷惑監製，等阿監製企埋喺佢條臭喺身邊嚟對付我。定係佢想識友啊監製？唔係識友，冇識可言喎，大佬。唔係，因為我第一次聽狗都唔食啦，聽我講完先。狗都唔食啦，係。我唔怕得罪人㗎啦。唔係啊，因為我第一次聽到嘅時候，我真係以為佢想識友啊監製咋。咁係啊，事實啦，狗都唔食啦。你食唔食啊？唔係喎，屌你老味，阿峰條撚樣食㗎喎。佢唔係人嚟啊嘛，狗嚟㗎嘛。一路仲衰過一狗。屌你老母，阿峰一路坐緊一路。條臭閪問：不如做咩啊？我唔係，我咁先高潮。我高潮嗰陣時係要嘔㗎。你睇佢個樣想嘔咯，大佬都唔係人。我冇點認真睇。成隻木偶咁樣，嗰啲木頭公仔木偶咁樣。咁咪好。幾撚卑鄙啊監製嚇，咁都搞埋你要，
所以我話屌你老味，你哋一個二個就俾佢搞啊有，我冇咁樣得閒啊。咁但係監製你知道嗰啲係屍油嗰刻？我唔知啊，我冇諗呢樣嘢㗎當其時。佢係後來覺得奇怪，點解咁多年嚟突然之間會做呢個舉動？佢就講咗出嚟俾好多人聽，就等好多人去分析。結果到最後，其實我哋總結出嚟嘅就係查屍油。咁即係等於佢有一兩次話，除咗幫我哋嘅大佬加持，亦都幫我同我太太加持一樣啫嘛。啊！擺隻手喺個頭嗰度喎，即係有咩感覺？可能搽撚咗屍油㗎啦，你唔知有係涼涼地嘅，佢話咩感覺係涼涼地嘅，同埋手拖手。係啊！嗰三角能量傳輸啊，見到浪鳩啊嗰陣時，即係晚黑嘅時候啊！即係其實佢係定期就會嚟到揾你哋佢去，會㗎，佢會話上嚟食飯啊嘛。即係定期就會揾你哋去加持咯，其實係加持你哋身上嘅嗰啲迷惑。我打通我呢個唔知乜撚嘢，松果體啊，松果體啊，乜撚嘢叫我哋開個電話望撚住個正方形就打開個松果體啊？使唔使收錢先？咁啊冇。咁都好啲。咁即係食飯㗎啦嘛。所以其實我終於明白咧，佢點解每一次同你哋加持完之後咧，佢都會問你：喂，隻鵪有冇反應啊？能量好強喎，即係佢點解咁樣去誘導你哋去感知呢樣嘢咧？原來就係因為屍油。係啊，我哋真係之前。但身體反應，我第日有肚屙，係都一個負嘅影響係咪？當我同佢成日都肚屙啊嗰期，係啊。係咪食撚咗屍油啊？接觸咗佢之後咯。有冇買嘢俾你食啊？有啊。嗰啲糖水啊嘛，你上次講糖水。有一次即係10點幾㗎啦，咁夜，咁佢就話上嚟我哋嗰度買啲糖水俾我哋食啦，咁樣。因為話好耐你冇嚟鋪頭啦，咁樣想見下我哋。買啲糖水問我哋食乜嘢，咁我哋佢上嚟啊，咁好啦，咁上嚟吹陣水咯。咁我唔知嗰啲糖水有冇落到嘢啦，但係諗下而家發展到咁，真係唔出奇喎，係咪啊？同埋佢又會問你。點樣可以令到人唔醒啊嘛？係啊！咁係咪成立晒啊？成個成立嘅。剛啱佢問阿大佬 Well 嗰個時期點用咧，就係同你一齊俾糖水你食嗰個時期係吻合㗎。係同一期嚟㗎嘛。你啲小朋友都有食到㗎嘛？你話上次係。我真係冇管。呢事實嚟㗎嘛？點解要咁害我咧？我其實我真係。屌有咩咁奇啫？嗰陣時阿邊個聽佢個工人阿寶姨講。佢剪髮都搽啲客人屍油啦，係咪啊？呢個係事實嚟㗎。係冇錯。點樣搽法咧？點搽法我梗係唔知咯。因為阿師兄曾經有講過咧，你屍油你想去迷惑對方嘅話，你最快嘅就係搽喺佢靠近頭嘅位置。頸頭。可能喺間髮型屋嗰度搽人哋頭殼頂嘅迷。你剪髮咁你個成個頭摸撚暈咁滯啦，屌係咪啊？係咪先？你點搽都得啦。喺6樓嗰間沙龍啊！唔係啊，以前喺柯士甸道嗰度。柯士甸道啊！嗰陣已經查㗎啦，係咪？嗰陣時已經開始啦，嗰陣時疫情唔撚俾剪頭髮㗎嘛，禁㗎嘛，有一段時間。我都話咦點解奇怪你日日咁多 booking 嘅？冇㗎私人嘢啊嘛，成日我唔係喎，你單都好撚大喎，做到都。我手工得啊嘛啲嘢，咁係可能係啦。哇！搞個頭幾千人，搞頭幾千人，咁撚好水。搽屍油啊，搽屍油啦。但個頭好似啲客好似啱啱上嚟冇幾耐喎，整完我見聽你哋講。哇！咁密嘅，好嘢。真係陰毒。咁其實嗰啲真係陰毒。咁其實嗰啲屍油如果係我哋咁樣食咗咧，咁幾時會散㗎？幾耐會散啊？你哋有拜嘢嘅，好快散嘅。好快散嘅，你哋應該都散晒咁滯啦，都已經死晒。嗰陣時嗰啲嘢都俾佢吹晒風㗎啦。停晒咯，已經。停晒唔緊要啊！我覺得你哋啲鵪冇完全停晒嘅，如果完全停晒嘅話，你哋後來都唔會醒得咁快。係啊，你咁多隻鵪，你14隻鵪，點會混得晒啫啲鵪？咁但係咪好勞損一鵪嘢咯？係咪好心痛㗎嘛，大佬？咁啊，所以你後面你再攞翻個鵪鉬，摸翻去凍喺個香爐嗰度，咁你咪可以 keep 翻你原先而家重開翻嘅嗰批鵪嘅力量咯，係咪啊？唔係高棉佬，我有將呢單嘢同高棉佬講過，鵪搣我呢個故事。佢話呢啲就真係鵪用個法器，用搣攞去做呢一樣嘢啦。
呢啲就真係法器啦。係啊，雖然係你哋好多人眼中覺得係好撚陰邪嘅嘢，其實唔係啊，佢唔係陰邪嘅嘢嚟㗎，好靚。佢有幾陰啫？陰得過嗰兩條臭蟹係咪？係。咁我喺度諗，佢都唔係啊，恩爺基本上真係好撚忠心護主嘅喎。係啊，咁你滅魔刀搣磨，恩都有搣磨啦，自己本身係咪啊？咁滅魔刀你唔好理和尚做嘅又好，佢係一個法器嚟嘅啫嘛，係咪先？係啊，即係用搣磨去斬恩，用搣磨去幫你斬惡緣啊！呢一鑊真係幾撚勁，真係好撚成立。嗰陣時咧，即係聽佢講咁多你嘅壞話，覺得你哋啲關係唔好啊嘛。咁佢又講到自己即係你搞到佢好唔開心啊成啊。咁我曾經喺恩壇同恩爺講，希望佢哋大家關係好啲啦。咁講過呢句嘢。咁而家點樣知㗎？屌佢老味！我點樣傷害佢咧？用我個名賣嘢，我出撚埋錢，抌低啲勁嘅嘢俾你賺錢，我仲傷害佢啊！我點樣傷害佢啊？我真係唔撚明喎。佢話你搶佢啲客啊嘛。黐線嗰啲客本來有師兄嘅。唔係咯。黐線佢話佢搶佢嗰啲嘢添啊！佢話簽落線，所有嘢都係佢添喎嗰陣時。戇鳩啊！啲客係我個客，係我叫佢哋落線嘅。我唔撚想煩啊！咁你落去啦，係我俾啲客佢啊，大佬。佢冇撚嘢係嘛？你喺我面前講多次啊！唉，所以其實而家啲恩恩怨怨應該都差唔多到此為止啦，係咪啊，師兄？都玩完啦，佢都。而家結咗良緣啦。即係叫做2026年有個新嘅開始咯，即係結束咗呢一單咁大件事，即係世紀震驚啊！震驚，簡直就係恩界嘅一大震驚之事。大家睇到有目共睹啦，80幾個福主。其實係超100個㗎，加埋有啊，加埋你哋我俾佢嗰啲都未計，佢都我哋嗰啲都未計。你個頭先嗰啲都未計。係啊。有啲甩漏咗咧，之後先攞上嚟咧，嗰啲係啊，嗰啲甩漏加埋100幾人啦，一共200幾隻。唔止200幾隻啊，絕對超300，係啊。我計埋你。屌你呢啲，頭先台面嗰啲係我搞出嚟㗎，我阿 Well 搞出嚟㗎。我睇住啦。把刀都震啊先。我屌你個老母臭化閪，真係屌你老母喉嚨沙我都照屌啊！要屌你個老母閪，係嘛？邊兩個搞出嚟㗎？你我唔打彈咯。我屌你老母爛閪，幾撚多嘢手尾？爛化閪，幾撚多手尾執？係嘛？撚到！屌你老嗰啲嚟嗰啲苦主、福主，嗰啲福主，屌你老母！我 KTV 我俾錢個個嚟做戲啊！做戲都做，臨記都請唔到咁多啦，係嘛？有啲上嚟喊㗎，有啲上嚟喊㗎，直情係喊到收唔到聲，我遞紙巾俾佢，人哋其他嗰啲客上嚟睇都以為我對佢唔住添啊！似啊！以為你冇好講。因為其實點解咧？咁嗰個僆妹就最興嘅，嗰幅公仔嗰幅畫咧，當場我即刻打電話俾你，你話唔收啊嘛，因為本身就係阿峰畫出嚟嘅。係啊，點嗰啲小學生勞作嚟嘅。係咯。有嗰條底褲咧，3萬蚊一條咧，前後分開兩邊6萬蚊，一條底褲剪開兩邊就賣6萬。仆街仲要一開二。一開二喎，一邊就賣3萬，另外一邊賣3萬。嗰啲手工咧就小學生勞作嚟嘅。你嗰張係咪成個？成條底褲啊？唔係，我嗰個都係一半㗎。係咩？係啊。賣俾你幾多錢啊？好似18000啊，好似。優惠價。你真係18000 VIP 會員啊！同你講真係。所以佢對我可能真係，佢對我可能係好㗎啦。係啊，係已經好好㗎啦。會啊 ，friend 嚟啊嘛，friend 嚟啊嘛，friend 嚟啊。仲送佳陽添。係啊。送佳陽。送佳陽。姊妹價啲姊妹價屌免費。咩色㗎？咩色啊？因為啲酒樽係啞色，睇唔到入邊嘅，但係倒出嚟係灰灰黑黑咁樣。有啲紅色啊，一點腥味啊，有啲灰咁樣撈埋。唔知咩嚟？佢話要熬㗎，熬倒出嚟。熬勻佢。係啊。點樣用法咧？即係啲罌爺擺咗喺度啦，佢就話攞個滴管吸啲佳陽，就
由奀爺個頭一路滴落去咁樣咯。佢就教我用奀爺用個杯仔細細個成個浸落去。都有啊，有都有啊。跟住我好奇怪，喂我話啲酒冇理由家釀會擺1晚或者2晚，第二日起身點解發毛有陣膜嘅？奀爺都有喎。哇！啲家釀有發毛啊？係啊，佢好奇就怪唔知咩乜撚嘢嚟嘅咧嚇。發毛跟其實好大件事住我仲問翻佢轉頭，我話點解會咁咧？你唔係日日換咩？我話屌，咁我有陣時夜我唔記得咗換1晚2晚冇所謂，都唔會即刻發毛啊！哎呀，你要日日換啊嘛，咁樣。佢又冇叫我哋日日換喎，佢話即係乾咗你咪浸落去咯，總之浸住咯。有陣膜㗎，你嗰支冇發毛咩？又冇發毛喎。有陣膜㗎。會唔會做嘅期數唔同咧？佢嗬改良版，改良咗。你嗰個係可能係1期，改良咗嗰個係2期啊。落夠咗。我應該係1期，因為我同佢講有發毛。佢改良咗。落咗防，你係改良咗，我係未改良有發毛。落咗防腐劑啊！落咗防腐劑啊！屌唔會發毛，冇咁撚易發毛啊！點解咁嘅咧？嚟整下啊劉師傅，係破壞形象啊！唔緊要㗎。不過都破壞咗㗎你有形象嘅咩你。一開頭你唔好咁樣啦，一開頭已經食咗㗎啦。係咩？嚟係啊，都夠咯，夠皮啦。呢面前整口先啦。配一配仲有咩講啊？有咩補充喺度？今日都好攰啊！成日講佢哋。我唔係今日唔係主要講佢，我想講下滅魔刀啫。先啊，不如咧你講下咧，即係而家咁樣好多善信都好驚佢哋去落嘢啊嘛。落降頭嗰啲。如果而家搞到今時今日咁多人受害，佢哋會唔會有力去搞到善信咧？黐撚線嘅，第一又冇法力啊！你話攞奀去嚼高棉佬同阿培收翻晒佢所有嘢走，佢啲奀，佢所有嘅奀，我重新再講多次，佢係拜緊個空殼。兩個撚樣根本就冇法力，喺度扮師傅。出邊識撚埋嗰啲咁嘅二厘師傅，唔通落到你嘢？即係佢落到你嘢，即係落到阿培，即係阿培同高棉佬都唔夠佢嚟噶咯喎。咁如果係咁嘅話，佛牌界應該佢哋兩個玩晒啦。冇錯，冇錯。因為師兄咧曾經係有講過嘅，高棉師傅同埋阿培嘅奀咧，係就算係一個得道高僧，都冇可能趕到我哋個奀走嘅。絕對冇可能。我哋個奀係可以做到咧3界以外嘅嘢，即係冇可以講話係無法無天噶啦，已經係。菩薩都唔驚。係，即係佢能夠做俾你嘅嘢就係咁牛。只要你哋而家攞翻隻奀翻嚟重開過嘅話，你哋唔亂搞，按照我哋最簡單嘅方式去供奉嘅話，係絕對可以擋到佢哋兩個所謂嘅都係大卡罐嘅。啊！我都俾佢搞咗成年啦，咪又係咁。你仲開鋪添喎，真係好撚大打擊㗎，其實恭喜其實真係好大打擊。嗰條傻仔越搞我越起，越搞我又越多生意。我真係多謝佢嚟唔切。恭喜晒，恭喜晒，恭喜晒！唉，真係紅卜仔啲。越搞我就越好，越搞我越多生意嚇。因為我哋其實好多人問，以為我同佢係識嘅，我連佢微信都冇嘅，我根本上同佢完全係幾乎係零交流嘅。咁我同你之間冇任何恩怨嘅，咁你搞我嘅話，你係唔成立噶嘛？唔成立。咁反之嘅話，你用多大卡罐搞我嘅嘢嘅話，反而係會反彈翻去佢哋自己身上噶嘛。所以佢咪個老裝士咯，而家。係啊。因為其實啲人咧都係驚呢樣嘢，所以唔敢出聲。咁驚乜嘢啫？啲客都冇害過佢，點解要驚佢哋？佢哋唔明，即係佢哋唔明即係點講咧？唔放心啊！我正如嗰陣時唔知佢有冇料，係啦，好多人就以為條撚樣條計仔風係我教鳩佢嘢嘅，我從來冇教鳩佢嘢。因為阿師兄講咗好多次，佢係冇法，我都冇法力，我都唔撚佢收法嘅人。何來教佢法術上邊嘅嘢咧？冇可能嘅事。同埋佢話佢自己修練啊嘛，佢收佢老味。收佢老味咩？元神功，元神功。因為佢係有係喺啲粉絲面前咧，呢個係我係聽翻嚟嘅，好多個同我講嘅。佢喺啲粉絲面前咧就落人哋降頭。落人降頭，特登做俾人睇，就可能特登令到啲粉絲咧，即係有錯覺，
唔敢亂講嘢，以為佢好話乜嘢，佢會唔會落交我講啊？嗰一種啊，啊！即係嗰陣時一樣，我咪問你嘅師兄，我話唔係啊，師兄，我哋好危險喎，咁啊嘛，咁啊即係我哋講咁多嘢俾你聽，係咪好危險啊？咁你到佢一定係落我嘢㗎，咁到今日為止已經乜都醒晒半年啦啦啲人。你有冇危險過啊？冇啊，其實我都多謝佢喎。你而家咪坐喺大佬 Well 隔離，係咪啊？係咯，有咩事啊？咁起碼哇，我原來學識咗呢個世界有啲咁嘅人咯，係嘛？同埋識得而家呢啲人，佢個彈數仲勁過 Frankie 好多啊！佢唔係彈數勁過 Frankie 好多，佢卑鄙過 Frankie 好撚多。係啊係啊，彈數係啊 Frankie 真係唔係話我幫你講好説話，屌你老味，你唔撚好誤會你㗎。太興係啊！嚇！因為你個撚咗我識佢咁撚多年咧，佢都有少少假義氣嘅，有嘅。即係只要你同佢仲有啲利益關係，佢係會有義氣俾你嘅。嚇！佢都仲睇你嚟食。而呢兩個仆街冚家鏟係冇，係毫無人性，冇底線，冇底線咁食鳩你。啊！所以我同人講，有時我身邊啲人咧，我都講起㗎。我話屌我，好似我同我設計師裝修佬喺珠海咧，我都同佢講㗎。我話喂，佢話呢排成日翻香港，我話係啊，香港代理我冇撚俾佢做啦。我就講撚咗啲少少嘢俾佢聽，我話你小心一樣嘢。我咁撚大個人都學嘢，我身邊所有粉絲咧都學到一課，寶貴嘅一課。你千祈即係只要嗰個人喺你身邊，不論幫你賺好多錢又好，或者好多幫咗你好大忙都好，你都唔能夠盡信佢，你都有保留啊！記住啊，我話我哋全部人都學咗上咗一堂寶貴嘅一課，即係俾佢上咗一課，係咪啊？係真係嘅喎，不論呢個人點樣幫你都好，幫你賺幾多錢都好，你都唔能夠盡信佢。我曾經睇一本書，早排啊，不論嗰個人曾經送隻雞俾你又好，送隻鴨俾你又好，佢琴日送咗隻雞俾你。今日送隻鴨俾你，佢聽日偷撚咗你隻牛走，係啊，真係好撚有道理。所以凡事都係對任何人要係啊，屌真係要保留啊嚇，唔好盡信啊真係。我哋全世界，我話我哋香港所有粉絲，我同我裝修佬講啊，我哋全部人都上咗一堂寶貴嘅一課啊！我話 Alice 你仲後生啊，你記住我阿 Well 講嘅嘢，唔會錯。係啊，同埋所有嘅粉絲咧，真係唔需要驚佢哋會落嘢搞你哋。戇鳩真係揾我啊！防光放人嘢，我好撚叻，我表姐添。你信唔信啊？你哋係啊，唔需要擔心啊，就係做好你哋自己日常生活入邊重要嘅嘢就得噶啦，其他嘢唔好再諗啦，都過去啦。過去啦嚇。係啊，重新生活咯嚇。咁就今日到呢度咯。好啊。好啦，咁多謝晒。多謝。多謝晒你哋支持啊！今集舒服晒啦，而家講晒啲嘢出嚟，舒服晒啦。其實都即係講都冇乜嘢㗎，佢都冇話舒唔舒服嘅。我哋主要今集唔係講人是非，係講事實，即係想講面魔刀嗰種威力去撚到邊度幾撚犀利咁解啫嘛。好啦，係嘛？係啦，呢集係咁先啦。OK，好，拜拜。